對上一次評論股市，李兆基嘅建議係宜守不宜攻。咁佢話恒指跌到現水平已經好低，正等後市況回穩。我講過啦，即係淡月嗰就係守唔攻我去到9月度我可能轉守為攻我唔守啦，可能我搏下佢即係買翻啲入下市都跌到咁犀利啦我自己啲希望你寫落去唔好話我話佢好事。市況持續跌，旗下投資基金資產亦少咗1/4。李兆基話：依家現金緊要過股票，但係借30億俾楊國強收購邵氏嘅承諾依然有效。我而家借31億都夠啦，已經我借俾嗰陣時好鬆啊嘛，而家個啲人口都緊㗎啦嘛，我唔會縮，我一樣借俾佢，但係加碼我又唔制啦，你明唔明？係咪佢要攞多啲股票按俾你咯？佢而家跌咗好多次。我自己都揸多啲現金好啲啦嘛，咁我幫佢31至多唔縮30好。李兆基話：全球經濟不明朗因素太多，佢慶幸自己一早澄清唔係股神。上一排我有排話即係無派我做無派，即係唔敢講咁多嘢啦嚇。講我收咗口都叫做好啲嘅，即係冇咁多人追住問，又而且啱啱遇啱淡市遇啱淡市咁冇嘢講又冇即係冇嘢啦講即係如果你嗰陣時再講落去啲就講多錯多㗎啦係嘛？有線電視記者梁靜文報導。